方面睇，一個內地男人持有基輔國立經貿大學香港校區畢業證書副本，被控管有虛假文書，但最終脫罪。香港明明冇呢一間學校，點解都未能夠定罪呢？有立法會議員認為多宗案例正正反映現有法例未能夠針對處理虛假學歷個案，可以點樣做呢？工程師江仲圖係港大計算機科學系博士畢業生，讀書期間研究遊戲設計。呢個呢，就係我其中一個功課嚟嘅，咁啊當然揾啲好玩啲嘅俾大家睇下啦。咁個背景就係香港大學啦。嗰啲紅人仔呢，其實就係我用3D 咧scan 咗佢，之後就擺喺 virtual 個 environment， 之後再加骨架，令到嗰啲紅人仔自己同自己打交咯。佢本身都係喺港大讀碩士，原本以為原校升讀博士並唔係咁難，點知報名嘅時候單係文件都準備咗半年，最考功夫嘅係2封推薦信。咁我畢咗業好耐啊嘛，咁我要揾翻以前加拿大嗰啲 professor， 佢都唔記得咗我咯，咁點算呢？咁就退而求其次，就話不如讀個碩士先。咁喺香港大學讀個碩士，就慢慢識啲 professor。咁啊，有啲 trick 嘅，你最重要就俾個 professor 知道係邊個啊嘛。咁你喺前面又切出咁轉咯。有啲 office hour 你咪問嘢咯。你攞到好成績嘅時候，你咪 send 翻個 email 問下有冇機會遲啲幫我寫 reference letter 咯。佢話準備好推薦信，尤其如果有權威教授推薦，成功報讀博士課程機會會大增。Reference letter 就要 prove 到俾其他人睇，哇！佢好有嗰個科學家嘅心態㗎，佢會自動自覺會自己寫 paper 㗎咁樣。咁呢啲其實professor 係需要了解嘅，因為佢最驚就係帶咗一個學生幾年畢唔到業，4年後仲揾唔到個 research topic 嘅，佢唔識自己去發掘一啲新嘢嚟做研究，要個 professor 帶住佢嘅，其實 professor 係最驚。本港唔少大專院校都會要求學